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啦。今次同大家做一個小食，呢個小食就係炸魷魚啦。點解？因為就嚟世界盃啦嘛，一邊食住個炸魷魚，一邊睇呢一個世界盃，係咪好爽呢？今次呢個炸魷魚加入咗日本嘅 wasabi，刺激你哋嘅味蕾，等你哋更加興奮咁睇世界盃嘛。究竟點樣做呢？記住睇到最尾啦。魷魚買返嚟之後我哋唔好洗住，將佢拆咗先。首先我哋魷魚嗰度將個頭部掹咗出嚟，然後就喺後邊個肚嗰個位置將佢解開佢，但係小心唔好解爛喎。將佢解開咗之後你就會見到肚入邊嘅污糟嘢、腸啊嗰啲，全部將佢搣走，清乾淨晒佢。跟住我哋反翻轉佢喺尾部嘅位置開始搣走佢陣衣，呢一陣衣都幾腥嘅，所以我哋要搣得乾淨啲。搣完之後我哋就嚟處理鬚個部分啦，亦都係頭部分啦，亦都好似頭先咁將佢解開佢，然後拎走入邊比較污糟硬身嘅嘢，通通拎走佢。跟住就好似頭先咁，將啲衣搣走佢，然後喺眼嘅部分嗰度亦都係將佢界咗出嚟。眼睛嗰部分我哋都係唔要嘅。好啦，當我哋清乾淨之後就可以將前面嗰塊葉切咗出嚟先。咁樣我哋就可以方便切開佢一塊塊，跟住我哋切咗佢大約手指尾咁長嘅大細度啦，然後記住喺佢兩邊切開好似咁樣，好似把線咁樣。點解要咁樣切呢？因為我哋切開咗咁樣之後上粉會上得易啲，每一塊都要咁樣切喎。跟住我哋就將佢洗乾淨，擎乾水，再將佢用廚房紙印乾佢。然後我哋就嚟醃魷魚啦。首先梗係我哋嘅主角wasabi啦，跟住就落咗啲胡椒粉、魚露、紹興酒，仲有加咗少少嘅砂糖。跟住我哋就將佢醃勻佢。跟住我哋預備一隻蛋黃，蛋白我哋就唔用嘅，淨係要蛋黃就得㗎啦。然後我哋將佢撈勻落啲魷魚嗰度。好啦，我哋預備好晒啲魷魚啦，跟住我哋就嚟上粉啦。倒一啲生粉，然後將1/3嘅生粉即係魷魚嘅1/3啦，放落去魷魚嗰度，將佢撈勻咗之後就逐塊逐塊將佢染上生粉，兩邊都要染嘅喎。將佢上晒粉，上到靚靚仔仔咁，包勻晒成塊魷魚咁。然後我哋放埋喺一邊，等佢回潮一下，等啲粉熟好晒喺個魷魚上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可以要嚟開火炸魷魚啦。今次用嘅油會比較多少少，大約2個 cm 度嘅油倒入去個大鑊度，然後我會將啲魷魚擺喺個罩呢上邊，慢慢將佢倒落去。咁樣啲魷魚就唔會甩皮出嚟㗎啦。你放咗入去之後唔好即刻攪佢喎，要等佢炸一陣先。嗰個火溫我一路都係保持大火㗎。你睇下幾靚，一啲都冇甩皮㗎。跟住我哋等啲油熱返嘅時候再炸多佢一次，等佢啲水分可以出返多少少，然後再等佢啲色再上得金黃啲。哇！你睇下幾靚，
哇！我哋嘅魷魚已經炸好啦，你睇下幾靚。我今次用咗個醬呢，就係用咗1茶匙嘅茄汁，再加1茶匙嘅蛋黃醬，跟住撈勻佢，加少少薄荷葉就得㗎啦。我呢而家就食嘢先啦，到時睇世界盃一路食一路睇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